我哋而家就係喺 Middle East Bahrain，準備去 World Travel Award 頒獎典禮，就係旅遊界嘅奧斯卡。我而家就係喺 Bahrain，期待緊究竟呢一個比賽究竟嘅結果係點樣啦。And the winner is, congratulations to Polly Trips. 我哋終於攞到獎啦！就係 World Cruise Award 嘅 Asia Best Cruise Travel Agency Polly Trips。我哋好開心，今年2025年第一次攞到呢一個獎，亦都係我哋一個亞洲嘅代表作，因為我哋喺郵輪界俾人認定咗啦。咁當然啦，嚟緊我哋會繼續不停咁樣提供更加多好嘅產品俾我哋嘅客。嚟緊咧喺今個月12月8號至到12月31號，我哋仲會推出一連串唔同嘅活動。我哋準備咧就係送出更加多禮品，同埋送出郵輪俾我哋嘅支持嘅客人，包括同我哋有訂過郵輪嘅客人啦，或者係嚟緊想同我哋訂購郵輪嘅客人，甚至睇我哋嘅 YouTube， 繼續 follow 我哋嘅 IG 同 Facebook， 都有機會贏取郵輪房間。我哋準備送出6間房啊 ，total 講緊係6間房，唔同嘅地方。大獎仲係一個可能你諗都冇諗過去嘅地方，就喺南美洲嘅 Galapagos 呢一個地方，非常之難去到，亦都係其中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地方啦。講緊嘅價值1萬蚊美金一間房，所以嚟緊希望可以送出我哋嘅禮品之餘，亦都同大家一齊慶祝我哋今年攞到呢個獎狀。希望嚟緊大家繼續支持我哋，因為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嘅認證。多謝大家，我就係 Miss 鐘鐘，嚟自Polly Trips， 多謝大家。依家只需要喺度留言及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我哋會選出最有創意嘅祝賀說話，就有機會獲得高達500美金嘅郵輪消費額。而今次送出嘅禮品總值達25萬港幣，有興趣可到我哋嘅官方網站 event page 瀏覽，了解更多獲得獎品方法。